OK，開始啊！唔准屈咁慢㗎。佢係倒數緊啊！唔係啊，你都未 你咪撳 ready 喎。咩？我係啊，未撳咩？你咪撳啊。未啊？你係未就水咯。我 click 咗咯喎，冇反應。哦，我知。知唔知點解？因為我已經聾咗，所以我知唔到。咩啊？依家要做啲咩啊？依家要做咩啊？係咪要拆彈啊？計緊時啦，俾啲提示我啊！你指緊啲咩啊？就嚟爆咯喎！就嚟爆咯喎！等等，你兩個睇嗰個，唔係我做睇喎。等陣，咩啊？要有炸彈上面有黃綠藍，黃綠藍，跟住台面有黃藍紅綠，有啲咩可以做？阿綠睇緊說明書啊，你睇成點啊？係咪唔講嘢？你慢啫，答唔講。哇！爆咗啊！死！睇唔明嗰句，我做咩？咦，我有講嘢喎，你聽唔到咩？我聽唔到，聽到啊我聽唔到喎。等陣，因為你聾噶嘛，點聽啊？係喎，我有下過4條線咯。我睇唔明，我張圖做乜點算啊？叫？我指咩？係咩啊？你好似係可以做手勢噶嘛？話係，係啊，因為我佢睇唔到係咩顏色㗎。嚟啊！你所以睇唔到，嗌六，所以嗌六係啞嘅，嗌六應該就要望住滲鹽做嗰個手勢。我就等佢手因為我睇唔勢啊。到，係啊我盲㗎，我比較睇唔到，原來我我睇唔明黑白色嘅啫，我得黑白色嘅啫。笑死！我哋嚟多次。OK，好啊，唔記得咗自己係龍。有3條線，然後有黃色、紅色同綠色。阿餅右手邊最埋邊係黃色，中間係紅色，左邊係綠。屌啊！我哋要佔邊條線啊，大夫？3。咦？指第二條？中間條。係啦係啦。跟住屌啊大夫，咪 OK 咯，佢解到啊。係咪咁㗎？係啊，啱啊。我應該係講咩色俾佢知，佢再睇本小冊子。有冇玩過嗰隻咩拆彈專家？有啊，係啊，係類似嗰隻咯。但係嗰隻難好鬼多喎，係啊係啊，我哋依家 level 1啫嘛，我哋 level 2啦。睇下佢個試關可以玩到幾多關？ 1、2咯，得1、2，好似係。可能會開上去咧，係咪？唔會得2關啩？最忙原來係最忙係你啊！好，準備啦。4條線，有藍、綠、紅、黃，佔邊一條？
仲有個遙控噶，個左手，你冇亂咁撳啦餅，冇撳啊！第一條，咩？係藍色，喂你咁快嘅，喂冇再住，未得啊餅。嗱，你指多次係啦，呢咪加啲嗰啲，右手邊係啦，呢條係啦，呢條爆咗。咦？你你唔係話第一條咩？我都未問完佢，你就已經指咗啦，大佬。係咩？唔係，我試緊嗰個掣係有咩用？你篤下篤下就爆咗條啦，手多。好啦，我哋嚟啦。 OK，激到爆血管啊！呢個位。可以㗎，我哋可以㗎。今次係調翻轉，有兩個裝置喺右手邊，然之後上邊係剪線嘅，下邊係撳掣嘅，然後有藍色線、綠色線、紅色線同黃色線。邊條啊？第一條係藍色，第二條係綠色。你係咪要左右？右邊係藍，左邊係黃，即係邊個？藍色者剪藍色。第二條好，餅隻手指過右啲少少，係啦，剪唔啱喎。第一條，再往右指多啲，我都唔知，我唔知點形容嗰嚿嘢添啊。嗰個標個咪就係盞燈去對顏色喎，但係你從來都唔講盞燈係咩顏色。哦，我睇因為我哋睇到係3字咯。我唔知啊，我唔知盞燈要講色噶喎。我後期先知道原來睇盞燈顏色。OK，我會話俾你知，下次盞燈就識噶啦。多次我知啦，我會話晒佢個 pattern 俾你知啦，好仔細嘅。我哋解線先，拆線先。第一條紅色，第二條藍色，第三條綠色，第四黃，然後佢個掣係黃色。第三條餅，你隻手指左邊係啦，係啦，呢條剪落去。咦，唔啱喎。1、2、3，右邊再指多啲，剪落去，剪啦，啱啦，解咗啦。跟住到嗰個嗰個遙控器咁嘅嘢，哎呀，佢舉中指，佢個掣係紅色，然之後佢中間嗰個係麻雀4，唔係同花4，同花4，掣係紅色。仲要啲咩啊？然後右邊係白色4個格，向上向上，啱啊，撳呢個掣啦。跟住係 L 字3粒豆豆，然後盞燈係綠色，麻雀啊，麻雀同花4，我依家係 L 3豆綠燈，仲有8秒咋，7秒啊，睇唔睇得切啊？左邊，左，撳下餅，哦，驚唔到添，最後尾嗰個。
我諗緊三嗰個點樣過？我哋又翻嚟啦。係啊，我哋要翻嚟，過極都唔唔係，其遠。實嗰本說明書係有冇寫係嗰個數目字㗎？佢有寫數字咯，跟住咩同花四，哦，同花四哦哦，一二即係我要同你講埋個數目字嘅。係咩 OK，好我一二三四我盲咧可以睇到個數目字啊，佢話。哦，我就係睇到圖我甩案。落去，我甩落去嗰個係四咯。我原點係盲文，只有盲人先可以睇得明。係啊，我應該唔係盲嘅，我應該係識弱啫。我覺得我應該未去到盲。我覺得係我係需要睇嗰個小冊子先啱。我係亂咁噏噶喎。等陣先，係啊，我唔知邊啲要報啊，其實唔好蝦啲盲人啊！我冇啊。盲已經好試多次我已經好慘噶，我已經。三條線，黃燈有藍線、紅線同綠線。第一條藍，第二紅，第三綠。黃色小燈，中間冇線嘅有一條。三，隻手指到最右啊，唔該。再右啲，剪，係啦，呢條唔啱喎。你做乜啊？你試下剪右邊，呢條剪啦，都唔啱喎。想第一條剪咗啦，都唔啱喎。剪第三條，哦，對唔住啊，中間紅色咁改。哦，我冇計到嗰條。跟住黃色燈，唔好再爆粗啦！我知你內心好憤。跟住係唔知咩數字啊？我未講得答咩啊咩啊？左邊右邊係金，係啊，柒咗啦，對唔住啊。其實係咪調翻轉嘅？其實左係咪真係右嘅喎？啱啱得三條線啫喎，剪唔翻兩條咩？得翻中間嗰條。左右應該係反轉喎，對你嚟講。唔係係咪應該調翻轉？應該係。唔係，我係計你方向講嘅喎。係我同你坐喺差唔多位嘅啫喎，其實。唔知啊，試下先，試下。咁我應該點話俾你知左右啊？咪應該係大家都係咁樣嘅。唔係啊，但係，阿六係坐你對面噶。哦，咁阿六嘅左咪即係我哋嘅係右咯。OK，我都唔知點樣報1、2、3、4。說明書嘅左邊咪指翻去左邊。好，或者我睇唔到艾樂嗰個手勢係啲咩？手勢係我睇嘅。係啊，我睇唔到。好，我報佢嘅左右好。我知啦。我哋唔好有卡關啦。好，3條線，你嘅右手邊係綠色，中間係藍色，跟住黃色，最右邊係空嘅，盞燈係藍色。右邊嘅話，你就舉右手。餅隻手指到最右邊，有多啲啲，有多啲啲，吉落去啊！啱啦，啱啦，good。跟住之後，嗰個
咩啊？上下左右係黃燈，向上啊餅，good，OK 啦，跟住係藍燈，咩啊？右邊右，啱啊！呢個撳落去啦。唔係喎，調翻轉啊，唔該左啊。換咗，等陣先。對唔住，黃燈啊，右邊，OK，右邊，右撳啊，藍燈，上，黃燈，唔係，對唔住，綠燈啊，綠啊，左邊啊，餅，快啲啊，左啊，最撳啊，最後2秒，係一，我哋可以啊贏咗啦。過到啦，耶！我終於唔使死啦！對唔住，唔係我就攬住打。我撈唔到左右啊！我唔調翻去同阿六坐嗰個位咧，我唔知邊係左同右。笑死！等陣先，我要黐張紙。呢張紙係做咩？黐喺個魔度放左右咯。笑死！乜你呆瓜？唔係啊，唔係我每次都要轉換唔切㗎。我得啦，我芒多咗2張紙啦，而家。勁啊！咁你玩槍 game，咁你個魔咪有個10字喺度？唔係咯。哇！3條線，最右邊係黃色，跟住綠色、藍色，最左就係冇線。盞燈係綠色。第3條 ，OK。撳呢條唔啱喎。第4，對唔住，我講反咗啊，好似晒鑊啦。等陣先，呢邊右，呢邊左。你嘅。我嘅右手，我嘅左手3，似啱咗啦佢。跟住有對數字嘅60加33灰色燈。60加33係幾多啊？點撳啊？1、2、3、4，灰色。哦。唔記得教數字添。哦。咩啊？嗰度錄本說明書係咪有？跟住奇數同埋偶數，我睇唔明係咩。仲要計數？係啊，我唔識咩奇數啊？咩偶數？我要揾翻阿 Sir 翻嚟先得。我有少少印象。你 A 下先。13579係奇數。你咧嗰本說明書咁係咪有我嗰9宮格嗰個數字㗎？係啊。因為我9宮格有數目字。跟住佢要俾個 number 我。咩係奇數？你聽到我講嘢㗎嘛？你係聽到啊，聽到。係咯，我陣間會報嗰個9宮格嗰個數目。我啱啱又報嗰個9宮格數字。哦。
但我睇唔到色嘅，我唔知有冇色嘅嗰個。我有色㗎，有色㗎。有色添㗎。跟住我先諗起要撳數字嘅，但係我撳咗手指。哦，等我一陣，加深啊，期數係113579。即係單數同雙數啫，係啦。搞咁複雜嘅，講咩期數嘅單數雙數咪得咯？屌！啊，唔係期數 AI 話係唔可以俾2整除，咁就為之期數，即係應該係叫做單數啦。我估。OK 啦，我已經點解唔寫單數同雙數？係咯，我咪話咯，重點就係偶數係可以俾2整除嘅。OK。我摸去個廁所先啊！唔可以。我聾㗎，我聽唔到我去廁所。我哋個聾人走咗添。但係你嗰本說明書，我要撳掣嗰個係要撳翻個數字定係撳數字？撳數字？咁啱啱係咩數字嚟㗎？啱啱應該係撳9字。你彈咗出去喎？係咪啊？我彈咗出去嘅，點解嘅？我啱啱仲坐喺度嘅喎。哦，唔係，我原來係阿邊個走咗。我諗咁奇怪嘅。阿餅走咗，我又邀多你一次添。我就諗緊，我唔係坐咗喺度嘅咩？我隻貓踩咗佢出房。笑死！你翻嚟啦，耶！因為我有冇同佢疊聲？其實我講緊指令嘅時候。啊？我指我有冇講嘢講到你俾唔到信息嗌錄啊？冇啊，因為我聾啊嘛。我錄唔到啫嘛。我係乜論嘴啪啪啪，但我完全唔知我餅有冇講嘢。總之我做唔到交流嘅，我同你冇交流嘅，我交流唔到嘅，我係。你用點頭啊？我淨可以望住你嘅啫，我淨係可以望住你嘅啫。你可以用你個頭嚟示意。我有個交流掣㗎，但係我冇得交流。居然咁搞笑嘅。係啊，我個左肩係交流㗎，但係我係冇得咁交流。禁止交流。準備好啦。都唔係，嚟啦你係最後準備嗰個。你右手邊第一條綠色線，然後第二條係黃色線，跟住紅色、藍色、綠色小燈。你右手邊嗰兩條嘅話就舉第三條，呢條剪落去餅，啱啦。跟住係52+23灰色燈，單數雙數，仲有53秒咋？咩啊？數字呢？我除咗你堅定嘅眼神，我乜都睇唔到啊！我要 password 啊！random 重新嚟過。我哋交換 ，OK 好啊，下場啊！又爆啦，仲有7秒，OK。你煲我做咩啫？幫我計數，但係佢講完一次，我已經唔記得條數係乜嘢。吓，計數係咩？係啊，我要將條數講翻俾佢。你要將條數講俾佢知，然之後要撳個 keyboard，跟住佢先至會出個答案。即係我要自己加減啊？唔係，你叫佢撳加減，之後撳完之後就會出個答案，嗰個答案先至係答案咯。哦，係啊，跟住叫你去做，但係你聾
大陸講，我應該都聽到㗎。但係你講唔到嘢俾我知嘛，我係聾係㗎。喎，佢啞嘅喎，我會啞。唔係佢要溝通啊嘛係咪先？佢根本就要你死一次，然之後先可以再溝通。係啊，我仲諗緊你係想同我交換啊，定啲乜嘢？救命！我除咗你嘅宗旨之外，乜都睇唔到。我諗住嗰個細話俾你知講多次，講多次咩？原來我以為呢個叫但我同你講多次都冇用，因為你係要叫阿 Man 去撳嗰啲數，我又叫唔到佢撳嗰啲數，哦我唔知。即係我要計咗條數俾佢撳喎。唔係你要講俾我撳。係啊，講俾佢撳。哦，唔係，但係我本身喺個顯示屏係見到53加乜嘢嘅啫喎，跟住之後就係啊，等完。你就係叫佢撳咯，叫佢53加乜嘢，跟住佢就會出答案，跟住嗰個答案先至係。OK， 53，我又冇，我好似冇冇咩我懷加號疑掣嘅喎，我得數字掣啫喎。我睇到個顯示屏有咯，但係右手邊嗰邊係冇嘅咯，所以佢應該直接撳個答案落去咯。嗰都係我計喎。因為係啊，應該係你，係啊因為我淨係得數字嘅咋，我冇嗰個加減乘除掣嘅。係我隔離喺度食緊花生。所以你冇計加減乘除就揼晒啲數字出嚟。我以為你計啊，係我計㗎。我以為你喺本小冊子抄個加減答案俾我。我加唔到減唔到。 OK， 嚟多次。我有即計數。係我睇到嘅數字掣就係得我先睇到嘅。係。啊，我就話俾你知 OK 1、2、3、4所以咯。唔要計答案。係我要計答案。 OK。OK，我知啦。我 get 你。我都要呢部計數機出嚟啦，我要自救啊！今次係紅色燈，紅等盞燈我會叫第一條，然後係黃色，第哇二條係藍色，第三條係紅色，第四條係綠色，燈係紅色。 4紅色，綠色係第4條。第四條，最埋邊反翻去，再嗰啲，呢條，又係呢條，啱啦。跟住係嗱，我識睇啦。 52減22，30應該係奇數。哦，30，等陣。 30咩色啊？係咪要撳咗答案先？撳30，撳答案30。綠燈。綠燈。呢個係偶數，綠燈偶數。咩偶數啊？哦，偶佢。 9。我哋成功啦，係咪啊？哇！終於過到關啦終！於成功啦！終於過到。救命！太好啦，慢啦，唔使思考。哇，好黑啊！ OK， 之後係藍燈，第一條線近第一條燈嗰個係第一條線黃燈，第二條係藍色，第三條係藍色，唔係屌，重新嚟過。第一條線係黃色，第二條線係綠色，第三條線係藍色，燈係藍色。佢仲大鑊過我喎，佢好難睇啊！我都要抄低記低佢喎。佢應該 dead air 咗啦。燈係藍色，第一條線係黃色，第二條線係綠色，第三條線係藍色。咪干擾咗佢啊！好似係啦。剪第幾條線？佢拍唔到。真啊！睇過說明書就知㗎啦。燈係藍色，近燈嗰個第一條線係黃色，第二條線係綠色，第三條線係藍色。
你睇嗰條線啊，見唔見佢個頭咧有線㗎？如果得3條線就睇有3條線嗰個，然後跟顏色話俾我知剪邊條啊，睇盞燈嘅顏色剪邊條啊，唔該。係咪就爆啦？我 feel 到好響啊！快爆唔咯！你睇下最後尾嗰個版嗰個係做乜嘢嘅？咁直接去睇最後啦。我怎麼唔記得咗喎？我冇寫低，唔記得喎。哇！你撞中咗咩事？兩方向鍵。一掣一掣。呢個要做咩？一。The number is number 1. The lucky number is number 1. 睇嘅嗰個電視嗰個